未諗到假日點慶祝？呢間蟹宴你記得 save 低啦。深圳嘅蟹鮮華宴以唐宋名畫為主題嘅名畫味學菜系餐廳，有靚女服侍你添啊！仲有仙女表演跳舞睇，係包廂食蟹宴啊！全部蟹都好生猛，雪蟹蒸籠蒸好幫你拆埋肉，啖啖肉好多蟹肉好鮮甜啊！可以點埋個蘿蔔酸汁食，呢個叫梅雀圖，真係好正啊！好多海膽，一個海膽加埋一塊紫菜，一啖食落口正啊！雀仔上面仲有鯛魚，都好鮮甜。哇！食下突然有個仙女入嚟跳舞表演啊！呢碟叫富春山居圖，成幅畫咁好靚啊！原來係壽喜燒，牛肉配搭蛋漿，隻烤雪蟹腳，蟹肉飽滿，肉質細嫩，蟹肉芥末蝦球，外脆內軟，酸甜開胃。蟹高湯海苔蒸蛋，食落去鮮甜絲滑。雪蟹蟹肉沙律，色澤鮮豔，口感豐富開胃。呢個蟹黃泡飯真係好香蟹膏味，好好味啊！加埋紫菜同蔥花，口感層次豐富，必食啊！而家食咁多嘢，雙人套餐都係998蚊咋，包廂環境超靚，5星級服務，仲有生日慶祝佈置添啊！附近仲有2間美學餐廳都可以試下㗎，情侶約會打卡可以嚟呢度慶祝，地址睇樓文啦。